各位好，我係嘉和老師。今日咧，我哋進入咧講人物描寫喎，尤其講咧身材喎。我哋咧原來咧高矮肥瘦各不一樣，所以個題目咧就叫做我的哥哥又高又瘦。好啦，課文裏邊一開始就有一段嘅互聯網上邊嘅對話，咁呢度係咁講嘅：你好，我叫 Anna，今年8歲，上4年班。我不高，亦也不矮。大家睇到咧金色頭髮嘅喎，金頭髮。我喜歡打網球啦，亦都中意踢足球嘅喎。你呢 Anna，3月12日。大家留意喎，原來喺網上邊咧，我哋寫電郵咧，最後邊咧要寫翻嗰個姓名之餘咧，仲有日期啦。咁我哋咧就容易咧同人家人通訊噶啦。好啦，咁於是乎咧，佢寫咗嗰段咧，原來接收人咧點講噶？你好，我今年28歲，我有黑頭髮和黑眼睛。我喜歡運動，每星期日我都和我姐姐一起去運動場打羽毛球。呢個咧就係黃大年咧喺3月14日，即係2日之後咧回覆翻 Anna 嘅信息啦。嗱，喺呢段裏邊咧，我哋咧就好多個句型喎。句型練習非常有用㗎。當我哋學習咗不斷練習咧，就可以咧幫我哋咧去掌握咧一啲句子嘅運作。譬如課文裏邊講姐姐 subject 嚟㗎嘛，加個子身高啦，高係咪？於是咧三個詞語組合就淨係姐姐個子高。大家睇咧，左手邊嗰幅就好清楚啦。第二個例句，哇！呢個爸爸加個子加矮組成嘅句子就係爸爸個子矮。大家睇下係咪右手邊咧有胡鬚個爸爸真係矮咗好多喎。咁根據呢個，你又可唔可以做一句句子俾我啊？我嘅個子究竟係高定矮咧？嗱，希望咧同學都答覆翻俾我喎。好啦。嗱，咁我哋咧另一組句子就係咧係個 subject 加個字加 adjective 形容詞個噃，哥哥加又加高加又加瘦就變咗哥哥又高又瘦。咁弟弟又胖又矮喎。唔知同學你係邊一種咧？自己填充講翻俾老師聽啦。咁我哋有個小練習㗎。嗱，你見到咧隔離有幅漫畫，咁究竟邊個又高又瘦啊？邊個又胖又矮咧？你可唔可以指出佢哋個係邊一個？講啱咗，我哋都會有份小禮物送俾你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有啲字要認下嘅喎，譬如個高字咧，係咪抬高？咁呢度咧，你睇個筆畫咧實畫嘅喎，咁大家咧可以咧跟住呢度咧逐筆逐筆去咁寫，咁咧呢個咧就變咗我哋咧知道咧呢個字嘅寫法咧都好有意義嘅喎。好啦，矮咧筆畫都仲多嘅喎，咁大家亦都可以咧跟住佢咧一撇一捺咁樣咧將個矮字寫得清清楚楚，更加注意要筆順喎。咁大家睇到小妹妹係咪度起上嚟咧個高度咧同張台差唔多咋，所以都屬於矮嘅噃。好啦，身材亦都有所謂胖嘅喎。咁我哋咧口語就話肥啊，但係咧如果咧喺呢個嘅真係語體文裏邊咧，講一個人肥咧應該胖㗎。嗱，胖咧共有9畫嘅噃。咁你睇到隔離圖嗰個小朋友圓潤好似非常圓潤係嘛？即係我哋所講圓卜卜咁啊肥嘟嘟圓碌碌，咁我哋就有胖呢個意思啦，即係代表好 fat 啊。咁啊胡老師都好胖，都要減啊胖啊減下肥咯噃。好啦。胖嘅相反詞就係瘦啦，thin 係咪啊？咁瘦嘅筆畫都好多㗎，係咪？大家可以跟住咧上述嘅筆畫咧，逐筆逐筆去練習咧，咁咧你就會寫得更加清楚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學啲詞語添，個子標，即係一個人嘅我哋所講佢高度係高定矮咧，係咪啊？紅色衫嘅字係高啦，
咁啊大個子係咪？藍色嗰個咧就係矮啦，比較個子係屬於矮小喎。男女啦係咪？male 係嘛？咁我哋一班裏邊有幾多男同學啊？咁你係男仔定女仔呢？嗱，棕色 brown，咁我哋廣東話就叫做咖啡色啊，或者褐色係咪？棕色嘅頭髮，你睇到呢幅圖畫裏邊嘅棕色嘅頭髮嘅小女孩係幾咁可愛嘅咧？咁你又係你頭髮又屬於咩顏色㗎？好啦，今日學多一個咧，好好嘅形容詞就漂亮啦。啊，漂亮同我哋上一課教嘅美麗啊 beautiful 咧，個意思好接近嘅喎。啊，pretty 漂亮，譬如隔離個女孩子係咪好漂亮嘅小女孩啊？哇，佢攞住呢一個好漂亮嘅向日葵，係嘛？整個畫面都係好漂亮嘅，漂亮，好 pretty。好啦。頭髮咯喎，嗱，胡老師嘅頭髮係咪？你見到我摸緊嘅頭髮啦。咁其實每個人都有自己頭髮嘅喎，而我哋睇左手邊咧，頭髮都好多類型嘅，有啲長咧，有啲短啦，有啲係紮孖辮啦，有啲咧就可能咧紮馬尾啦。咁你嘅頭髮又點㗎？好，眼鏡啦，嗱，胡老師咧都有副眼鏡嘅。咁啊，大家咧唔知有冇戴眼鏡喎？你戴副眼鏡個款式又係點嘅咧？咁我哋咧就要複習翻一啲句子啦。譬如話咧個 what 什麼係一個好重要嘅詞，我哋經常用嘅噃。譬如我哋會問你，你在圖書館做什麼啊？圖裏邊嘅小朋友有啲喺度閱讀啦，啊有啲喺度咧做緊功課啦，甚至有啲咧可能聽緊聆聽錄音喎。咁你好啦。我在課室做什麼？嗱，見到啲同學咧，係嘛？喺幅裏邊咧，你會形容到啲同學有啲喺度閱讀啦、朗讀啦，有啲咧就係指示一啲圖畫啦，有啲咧就可能咧係寫緊字啦。咁我在課室做什麼？你又可唔可以講俾老師聽呢？好啦。誰？上次講咗 who，你和誰一起在運動場打球啊？途中咧，好明顯就係個男仔同兩個男同學打波啦。咁你又會同邊一個喺運動場打球呢？同學、朋友，定係有時候會同家人呢？請人一講我知道。嗱，我哋今日咧學咗之後咧，就試一試用一啲嘅詞語同埋句子去做一啲嘅例子俾我咯噃，形容下自己嘅身材。同埋咧，你會點樣形容你嘅朋友啊？咁咧，希望咧大家咧可以互學互用，學好中文。如果你將段片咧俾一字我，或者有咩課題咧都可以繼續同我傾㗎。今日講到呢度先，拜拜。